今日過嚟咧，仲見到佢哋做緊一個咧全新推出嘅每週特價菜品啦。呢一個星期嘅特價菜品咧，就係呢一個赤貝啦，同埋皮皮蝦嘅。哇！你見到我影嗰個皮皮蝦嘅時候咧，攞上隻手咧都非常之驚佢咬我，真係非常之生猛。佢到台面上咧都係勁扎扎跳咁樣，係非常之新鮮㗎啦。好滿足啊！Hello， 大家好，我係曾小妹。今日咧，我哋一行3個人啦，同埋 Peter 仔過嚟咧撐台腳啊！今次咧就嚟到佢屋企樓下咧呢一間咧非常之出名嘅粥底火鍋啦，就係呢一個1號粥黃貝嶺站啦。Peter 仔咧就住喺樓上嘅啫，咁佢成日同我分享話佢自己係未食過嘅。佢話究竟有咩吸引力咧，令到你哋香港人經常嚟排隊食呢一間鋪頭啊？咁我今日咧就帶你過嚟試下啦。我已經係第3次過嚟1號粥食㗎啦，我真係覺得佢哋嘅品質係真係做得唔錯嘅，而且係真係好受歡迎。即係佢開喺黃貝嶺站咧，佢唔單止係香港人，其實好多講普通話嘅潮汕人咧都會過嚟呢度食嘅。啱啱聽到勁多潮汕話咯，咁啊，事不宜遲咧，同大家介紹下點樣嚟呢間鋪頭嘅路線先啦。喺個蓮塘口岸過關就可以坐2號線啦。如果大家喺呢個羅湖口岸過關，就可以坐翻1號線去到東門站，再轉翻呢個5號線過嚟呢個黃貝嶺站嘅 F1 出口。出到嚟之後就直行過馬路就到㗎啦。而家咧1號粥咧已經開咗好多間嘅分店㗎啦 ，total 有5間嘅。我哋今日過嚟咧就係羅湖區嘅呢個黃貝嶺站啦。如果大家咧係喺深圳灣嗰邊咧，可以去翻呢一個南山店或者係靈芝店嘅。福田區呢一個水圍店咧都係非常之受歡迎㗎喎，因為全部都好近關口啊，好適合香港人過嚟食飯啊。入到嚟之後咧，店員小姐姐咧就會帶位嘅。佢呢個場地咧都非常之開揚開闊啊！嗰啲裝修嘅感覺咧就好似咧我哋香港嗰啲街市上面嗰啲熟食市場咁樣啦，嗰啲環境啊、裝修嘅顏色都非常之似啊！咁佢呢度咧 total 就有5種嘅鍋底啦，供大家選擇嘅，有麻辣啦、番茄啦、白粥啦、花膠雞啦，同埋呢個貴州酸湯都係依家咧最流行嘅呢個一人火鍋嘅湯底啊！咁如果咧大家咧想睇下呢一個咧每週有啲咩新嘅特價產品或者新品嘅話咧，可以關注翻佢哋嘅微信公眾號啊，搜尋翻呢一個1號粥咧，佢哋就會有時會定期更新㗎啦。咁啊，你可以咧喺香港咧睇啱自己中意食嘅之後咧，先出發嚟深圳都冇問題。揾咗位咧坐低咗之後，揀好鍋底啦，就可以出到嚟呢一個海鮮區咧，同埋咧拎嘢食嘅區域咧，攞一個籃仔，成個區域咧就好似街市咁樣咧，可以俾大家咧自己去攞食物㗎啦。每一個食物咧就按照翻咧佢嘅碟啦、唔同嘅顏色啦，同埋唔同嘅大細咧去計錢嘅。佢依家咧有呢一個咧象拔蚌咧係50蚊一條啊，有小青龍咧係100蚊一隻咯。小青龍咧佢都係咧喺呢一個海鮮池度咧現撈出嚟現殺現開邊俾大家嘅，象拔蚌都一樣嘅，喺隔離都係喺水池入面游水嘅。小青龍咧都幾大隻，真係好長。咁下面咧就會有啲白貝啦、黃骨魚啦，呢一個咧講緊係15蚊一份嘅。白貝呢啲咧就係6蚊雞，呢啲碟咧全部都係15蚊一份㗎啦。花螺都係15一份。生蠔咧呢個係最大 size 嘅，俾大家睇下，超大隻，佢係又圓又肥咁樣嘅咯，成隻手板咁大，咁就係一份咧25蚊2隻嘅。如果想食多啲嘅話咧，有呢一個中份嘅生蠔咧就係3隻嘅。咁呢個中份嘅生蠔咧都唔錯嘅喎，都差唔多大半隻手板嘅啦。咁鮑魚咧，小哥哥仲會幫你切片嘅，切完片就係咁噶啦。咁如果啲新鮮嘅鮑魚咧，就真係識喐嘅。咁呢度啲店員咧其實都好熱情嘅，真係會真係有服務啦，然後問下大家想食咩啊，幫你介紹下，幫你揀下咁樣嘅。啲蝦咧全部都係現存嘅鮮活嘅，咁咧都幾彈下。呢個咧已經係幫你劏好咗嘅聖子王啦，就係15蚊一份，呢個都非常之抵食，一定要攞啊！謝謝。哦，呢個係新鮮現開嘅，叫做赤貝。哇！呢個現開嘅都係。呢度仲有呢一個三文魚刺身，咁就15蚊一份咁樣嘅2片，俾大家過下口癮。呢邊仲有金磚鵝肝，呢個都係15蚊一份。嚟到呢一邊啊，就係牛肉區域啦。咁呢度咧會見到咧有啲鮮吊住嘅牛肉啦，咁嗰個顏色都係好靚嘅，都係恆溫咁樣保存嘅。呢一個咧就係50蚊一份嘅現切五花子啊！哇！呢個五花子超靚啊！除咗五花子之外咧，呢一個吊龍咧就係25蚊一份嘅，色澤都唔錯。
仲有呢個應該係肥牛係嘛，25蚊一份。然後呢度仲有一個小象拔蚌，係25蚊一份，細嘅象拔蚌。總之呢度嘅長方形嘅碟咧，全部都係25蚊一份㗎啦。咁然後呢邊咧就係啲食麻辣火鍋嘅區域啦，我覺得係。咁啊，依家都非常之乾淨㗎，佢成個廚房區域咧都係用啲保鮮膜包好晒啲食材，就唔驚啲客人咧揀嘅時候咧太污糟啦。蔬菜區呢一種綠色嘅咧，全部都係6蚊一份。然後呢度仲有啲姐姐咧喺度現場去擠嘅呢一個蝦滑啦、牛肉丸啦、豬肉丸啦，仲有鯪魚丸嘅，品質都唔錯。一份咧就係15蚊。雪櫃呢邊咧就有嘢飲區啦，有非常之多唔同牌子嘅啤酒啦，平均咧都係15蚊一支左右嘅。呢度仲有啲咧佢哋品牌出嘅嘢飲啊，仲有呢一個原隻嘅椰子可以飲到喎，15蚊一隻，喂，平過去超市買喎真係。呢度仲有啲平價嘅區域啦，就全部都係呢一種咧打邊爐嘅食材啦，咁大家可以自己參考下啦。呢邊都係比較多素菜嘅。喺餐廳嘅正中間咧就有個超級無敵大嘅四方形調料台。哇！呢個要4隻碟，100蚊喎，佢仲生勾勾㗎，救命啊！我而家要攞佢翻去嗰台度，好驚佢跌落街啊！最緊要有2樣嘢係1號族必食嘅，就係呢個新鮮健康嘅小青龍啦，同埋咧呢一個咧象拔蚌啊！呢一個象拔蚌咧都係新鮮現開現切俾你嘅。啱啱見到咧有其他嘅客人咧係去到嗰個海鮮池嗰度咧，叫師傅咧幫佢去用呢一個薑葱蒸嘅喎。原來有呢個服務嘅，廚房嗰度咧幫你免費加工去蒸嘅。咁啊，我哋就係用呢一個打邊爐嘅方法去烚啦，都 OK 嘅，係好大隻，咁我就加呢一個薑葱豉油試下啦。我唔客氣啦，超大嚿，好滿足啊！啱啱咧食完龍蝦之後咧，第二個咧就試下呢個象拔蚌啊。嗱，呢個咧就唔適合咧烚太耐啊，咁啊可以咧直接筷子咁樣撩下熟咗就得㗎啦。好鮮甜喎，呢個象拔蚌。我覺得喺內地食呢個海鮮小火鍋咧，真係好有性價比，即係而且咧仲係嗰種好乾淨嘅一人一鍋。下一個咧就試下呢一個牛肉啦，吊龍啊，25蚊一份。佢呢個牛肉係好嫩嘅，完全唔會話越烚越蟹咁樣。啱啱我真係唔記得咗，擺咗喺度都幾耐，係佢都唔會話好韌，係真高質嘅呢個嫩肉牛肉嚟嘅。超大隻嘅生蠔啊！哇！生蠔爸爸啊！呢個簡直係，我哋咧就嗌咗25蚊2隻比較大隻啲嘅個頭啊，試下先。用嗰啲粥底去烚啦，雖然係冇咩味，但係佢好清甜嘅呢一個海鮮嘅味道，而且佢一啲都唔腥。啲辣仔係最驚腥嘅人，個裙邊同埋嗰個的咧都唔會話好硬嘅。啱啱去攞嘅時候咧，店員都同我介紹翻啦，即係咧佢嘅生蠔咧全部都係高品質啦，同埋咧係現場去開嘅，而且佢嗰個瑤柱位咧都唔會話幫大家預先切開嘅，就係你落單嗰陣時咧先幫你劏開，所以保證咧佢都係一個鮮活嘅狀態啦，就唔會話擺咗好耐咧老咗啊或者死咗咁樣，保證嗰個食材嘅品質啊。下一個我就試下呢一個咧，佢哋特價嘅赤貝啦，都係新鮮嘅喎，有少少似咧潮汕嗰種血冚啊！佢一開咗之後咧，係真係有啲血逼出嚟咁樣嘅。咁然後咧10蚊雞一份，2個人食超夠。有冇食先呢個？未食過。哇，好爽喎，好口爽喎，煙煙韌韌嘅。仲有呢個皮皮蝦都係特價嘅，佢真係勁生猛咯。到我烚之前嗰刻咧，佢都仲喺度扎扎跳啊！雖然就細隻啲，但係咧食落去個味道咧，同埋佢嘅質感係真係好喎，唔會話好綿啦、好腍。佢啲肉係彈結實嘅，嗰度呢個皮皮蝦都好食。仲有呢一個咧聖子王咧都係必食㗎，唔客氣。超大隻超厚肉啊！下一個我試下呢個五花子啦，都唔係硬，佢係爽啊！有五花子應有嘅嗰種牛味啊，同埋佢嗰個位置嘅嗰啲筋位啊，非常之香。呢個都好好食，品質夠好，所以呢個價錢我覺得都係抵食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食飽飽啦，咁人均呢度咧就唔超過500蚊喎。如果大家咧去翻呢個大眾點評上面咧，亦都有翻啲團購券啦，唔想諗食咩咧，就直接團購券咧同店員講咧，佢就會送上嚟㗎啦。咁但係如果咧大家係自己揀嘅話咧，就每個碟啦按翻唔同嘅價錢咧去計翻數就得㗎啦。我哋今日3個人埋單咧就係500蚊有找啦，咁計埋咧100零蚊一個人咧就好合理嘅。如果你唔食嗰個小青龍咁貴嘅話咧，其實每個人咧100蚊內點樣都可以食得好飽㗎啦。咁我哋今日條片咧就到呢度啦，中意嘅話咧記得點讚關注分享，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